去飲話，點解我 friend 仲未忙？6點啦喎。哦，我唔知啊，有冇狗樣？點解你咁叻嘅？真係㗎？點解嘅？你好叻啊！6點啦喎，要落步喎，其實。哇！居然1萬個讚都未有，唔得喎。唔係，我要出街啦。有報拖鞋飯食係咩事啊？有冇拖鞋飯食係嘛？咁你揾第二個咯，你想食拖鞋飯，我都有唔起。但呢隻歌真係好正，姨媽姑姐部長親戚，好正啊呢首歌。一個相嘅咩意思啊？咩叫一個相？唔明喎，你呢句。亞波，只係以前鍾意嗌佢星洲、星馬泰。拖鞋飯係咩意思？咪就係做小白臉啊，俾女養。人情500蚊，呢個唔係 get 嚟㗎。我會叫外賣，但係我只會叫一啲我煮唔到嘅嘢，比如話我會嗌羅三姐螺絲粉，跟住我會嗌天與地嘅豬排肉醬焗意粉，仲有茄子豆角排骨飯，因為做茄子要用好多油，要過油，我比較懶。啊，食軟飯係。簽到第一日乜嘢簽到啊？我哋大家可唔可以幫我點到1萬個讚？仲都要落步。唔係啊，其實要做到嗰個效果係真係要用好多油先做得出嚟，齋煎好難，真係好難。我已經試過啦，唔係好得咯，成件事真係唔得咯，就唔得咯，反正。其實依家好多順德炸奶都係預製菜，擺喺個空氣炸鍋嗰度熱嘅啫。即係你去到大良食嗰啲即整嗰啲，真係好好食嘅。因為我中意水牛奶、茄子、豆角排骨幾好食啊！天與地嗰個，我幾中意食嗰個飯，但係好大份咯，我次次都食唔晒。豬扒肉醬焗意粉都好食，我幾中意食天與地個豬扒。呢兩個比較好食咯，跟住仲有佢嗰個咖喱雜錦飯都可以。我講嘢延遲。阿 Tom 你喺邊啊？天與地得珠海同埋坦洲有嘅啫，其他地方係冇㗎。天與地。你自己散下，再何方先啊 Tom？ 如果你要叫外賣嘅話，我都可以推薦啲嘢俾大家食下咁樣。唔係啊，你講啲好耐以前講嘅講法吧，依家都係講新加坡。你喺佛山邊度先？你喺佛山邊度啊？我嘅主頁係乜嘢麵包？你可唔可以撳下我頭像入去睇睇我係做咩？好
好煩啊！成日有啲咁嘅人九唔搭八行入嚟問話咩喺網上面乞食啊，跟住又咩做乜唔翻工啊？噼里啪啦，就算真係你咁樣問，今日都係星期六喎。哦，你喺南海，哦，即谷房機你要出去買 Häagen-Dazs 啦，係咪啊？喺南海嘅話，哇，南海有咩好嘢食啊？應該有好多選擇喎。哦，你喺平洲，喺邊度？